人生萬變，起跌無常，風雨同路，與你同行。車兒呂宇峻，恩雨同路人。再一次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新一輯嘅節目《恩雨同路人》。今晚係呢個週末嘅晚上，有我車兒同埋呂宇峻喎。呂 Sir 好想問下你咧，你有冇諗過自己會成為一位電台主持㗎？嗱，其實咧好細個嘅時候咧，的確有幾樣夢想嘅。一個咧就係做 DJ，一個咧就係做律師，一個咧就係做警察。咦，咁你咪好似完成咗其中一個理想咯？係啊，都幾開心嘅。但係又真係好似你咁講咧，其實係冇講過嘅。不過即係好似上帝嘅帶領，一路由做一個老師，然之後學咗啲講嘢，跟住咧又開始有好多機會咧嚟到去發展咁樣咯。即係好似一副 puzzle 咁啊！嗬，即係你未砌到完全嘅時候咧，都未知道嗰幅圖畫係點啊！嗬。哦，咁啊真喎啊！咁今日咧，其實咧我就請到一位咧嘉賓咧，佢一步一步咁樣咧行到去呢個幼兒教育嘅工作路啦。咁佢咧就係幼稚園校長邱玉鳳女士。咁邱校長你好，邱校長你好。咁我知道咧，其實你本身都係一步一步啦，咁神嘅帶領令到你咧就由以前唔好知道自己嘅方向係點樣，去到後嚟訂立咗啦，即係喺幼兒教育工作嗰度。其實你係咪好細個嘅時候咧，就已經好想做一位嘅教師咁樣噶？其實唔係嘅，因為咧我喺鄉村長大嘅，係一個原居民。邊度原居民啊？係荃灣嘅原居民。係啦。咁啊，原居民嘅女孩子咧，就讀到小學就應該冇書讀噶啦。咁但係我有一個咧都幾開通嘅媽媽，咁佢覺得教育對小朋友好重要嘅，咁所以咧佢都接受一啲嘅新思想咧，就係都俾我哋翻教會。咁當時翻接觸教會個機會咧，就係因為喺嗰個年代咧，就係香港嘅人一般都幾窮困下啦，咁所以咧就有機會咧就係去輪米啦，輪罐頭啊，輪奶粉。我媽咪嗰個年代都係咁噶喎，即係你話你都要輪咁啊！我又真係太誇張。你有冇試過咧？我聽過，你聽過？即係我哋都係差唔多年紀。咁喺嗰個年代就即係接觸呢個教會，咁但係點解會有興趣行入去咧？即係輪下咧，咁就梗係有嗰邊嘅弟兄姊妹邀請你翻教會啦。咁我就間中會翻下主日學嘅。咁我有兩個鄰居咧，都係啲基督徒嘅 auntie 級嘅。咁佢哋好好，即係每年嘅聖誕節咧，就做一啲嘅關心工作啦。一個就做衣服，係俾我着；一個咧就請我食聖誕餐。係。咁啊，結果咧就係咁樣咧，就都翻下教會咁。但係咧冇斷續嘅翻咧，係我差唔多13、14歲嘅時候啦，就有同學就帶我翻亞斯利堂啦，即係我而家翻嘅教會。咁咧就翻團契啊，跟住就翻崇拜咁樣。咁我記得咧係我應該嗰陣大約14歲度啦，我就受洗加入咗教會。哇，好細個都算啦，14歲。咁但係如果咁樣講翻，應該就係由你媽咪肯開始俾你翻，然之後帶你走入咗呢個信仰嘅路。係啊。咁佢自己有冇翻啊？就係佢而家都係都有翻教會嘅，而家佢就喺加拿大居住啦。咁佢咧其實佢初時唔係好肯去接受呢個洗禮，即係呢個信仰嗰個洗禮。因為咧，即係佢始終都係一個鄉村嘅婦女啊，唔知人哋點睇佢。係因為我哋仲有祠堂嘅屋企，係啊，仲有一個即係比較傳統啲嘅家庭嘅，係啦，係你一個大家族啊咁樣。咁尤其是對女士咧，就係有好多嘅限制嘅，係啦。咁但係，所以我媽媽要好衝破呢一啲嘅限制啦，係啊。咁就容許佢自己啲仔女咧就返教會啦。咁所以就佢自己都係基督徒。咁我有個家姐啦，我而家有個妹妹啦，都係基督徒嚟嘅。咁但係你嗰陣時14歲就洗禮，咁有冇阻力嘅咧？到女孩子就冇嘅，對男孩子就有。我哥哥洗禮嘅時候咧，我係媽唔係唔知嘅。
即係唔話得俾佢知嘅。唔話得俾佢知㗎，因為佢哋咧要喺嗰陣咧嗰啲俗例仲到而家都有嘅，仲要點燈㗎嘛，去祠堂係啦，將佢個名咧即係有男孩子出世啦，就要將佢點燈寫喺個族譜，係啦，族譜又寫喺嗰個喺個祠堂中，然之有個牌喺度啦。係咁其實你嘅信仰咧，同你跟住落嚟嗰個即係幼兒工作咧，其實點樣合得埋嘅咧？喺後嚟嗱，其實我當初去做呢一個幼稚園工作嘅時候咧，其實我係用一個即係玩下個心嘅，係去做代課老師。代咗半年之後咧，咁就佢哋啱請老師。咁嗰陣咧就幼稚園老師，總言之你中學畢業就唔需要培訓就可以做老師噶啦。咁做咗幾年之後咧，我有個堂主任咧就開始問我：你有冇諗過自己嘅事業啊？咁我嗰陣咧就諗下，因為有個主任嘅位啊，咁就我做咗應該5年到啦，5年老師到啦，就即係佢咁諗我，即係有冇興趣入呢個幼兒教育嘅時候咧，咁我就都想試下試下，咁因為都喺教會都係教會嘅學校啦，咁都想試下咧有唔同嘅服侍咁樣。咁當然我嗰陣仲好細個，我應該係20零歲嘅啫，咁啊都冇諗到咁長遠啦。咁啊後來又有機會咧就做咗校長。咁嗰陣咧我就諗下啦，咦，我嘅工作係咪只係教書咧？只係對學生咧？咁因為我仲有其他嘅嘢我可以做，可以影響人嘅。咁後嚟咧，你係點樣去將你嘅信仰擺入去呢一個嘅工作裏面嘅？嗱，當然咧就喺即係因為做咗行政人員之後咧，我接觸嘅人唔係即係學生啦嘛，係多咗機會咧同同事嘅溝通啊，同家長溝通啊，咁變咗咧，即係我都希望咧，我個信仰係影響到呢一啲嘅人嘅。咁就當然喺學校裏邊咧，小朋友咧就佢哋因為有呢一個宗教教育科啦，我哋朝頭早啊，同埋喺茶點堂嘅時候一定要祈禱啦，咁嚇就係呢一啲只有呢部分嘅內容咁。咁對家長同埋對同事嚟講咧，咁都有好多微信嘅。咁不如咧，我哋一陣間咧，廣告之後翻嚟咧，繼續同阿邱校長去講下佢咧，點樣將佢嘅信仰擺入去幼兒教育工作裏面呢？過去常埋怨嗟嘆，混亂塵俗裏那麼荒誕，望有天飛出這人間。為什麼天天空等待？耗盡了力氣，未見將來。我在痛苦裏偶遇你的愛，你用愛驅散我悲哀，而往無助及創傷全被遮。你面對將來，告別了心碎，撇下了感慨，你為我添上了光彩，我已經能在這生尋獲真愛，我要立刻，我要頌讚。世界
不怕滔天浪濤好嗎？我要立下，我要重責，我怕我活得精彩，趁還未晚，彰顯這愛，原諒世間璀璨耀眼，捉緊每秒，憑着愛到這生有限時間。捉緊每秒，憑着愛到這生有限時間。想抒發內心嘅鬱結，同我哋暢所欲言，請打生命熱線31064444俾我哋啊！人生萬變，起跌無常，風雨同路，與你同行。車兒淚與盡，因與同路人。繼續翻嚟欣與同路人嘅節目，直播室有我車兒同埋呂 Sir， 同埋咧有幼稚園嘅校長啊邱玉鳳校長喺我哋嘅當中。咁頭先就講到邱校長咧就有少少叫做誤打誤撞咧，就入咗去呢個教育工作裏面。20幾歲先開始去諗自己嘅人生方向。好啦，當你決定咗，我要喺呢個教育工作裏面去一路行落去嘅時候，其實你對教育有啲咩抱負㗎？嗱，我好記得咧，一個好深刻嘅一句聖經咧，就係教養孩童，使佢走當行嘅道，就算道路他也不偏離，係好重要，好重要。咁自己對喺呢一行業去即係做咗行政工作人員之後咧，我就開始接受訓練啦。即係嗰陣接受訓練咧係好困難嘅，即係教育局俾好少嘅位，當時叫教育處啦，好少嘅位，2年先收50個人咁嘅培訓。咁我都開始去諗，幼兒教育既然咁重要，咁係咪我哋咧都應該喺呢一個階段咧開始咧幫我哋啲小朋友去認識我哋嘅上帝，讓到佢哋咧喺人生嘅一開始有受呢個教育咧，唔係只係我哋一般人所受嘅教育，而係咧能夠喺佢個人生嗰個嘅道路上邊咧，係能夠有一條路，佢哋一路可以俾人引住去嘅咧。咁頭先校長你就講箴言嗰個經文啊，教養孩童，使佢走當行嘅路。但係聖經好得意喎，佢又冇講教咩嘅喎，即係話使到老都不偏離。咁如果你而家觀察咁多小朋友或者家長啦，咁你覺得如果問你教佢哋啲乜嘢係好重要，由細教起，而係可以去到路都不偏離呢？其實咧都有一個學者啦佢叫做 Robert Fogan 佢都講過咧，即係話佢話一生人啊佢所要學嘅嘢咧，其實係有轉學晒。事實上係嘅。有轉學生咧，已經學好禮貌啦，同人哋打招呼啦，佢自己自理能力啦，佢點樣去尊重人啦咁樣。咁喺呢一個階段裏邊呢，咦，原來聖經裏邊都好多嘅教導同呢啲係扯上咗關係嘅。係啦。咁你喺個即係幼稚園裏面，你點樣去將呢啲嘅聖經裏面嘅教導點樣融入去幼兒教育裏面呢？嗱，因為我哋教會學校，我哋一定有宗教教育，但係宗教教育咧限於個課程，即係個編排個限制咧，只可以一個星期最多1堂2堂咁樣。所以咧，我哋就會喺早會嘅時間，喺早會時間咧，我哋利用15分鐘咧，我哋係全體嘅小朋友咧都有咧，就係要一齊唱詩歌啦，一齊去祈禱，同埋教小朋友去代禱、代人祈禱。咁咧就同埋咧背誦經文。咁我哋咧近呢幾年咧，我哋都係有系統式咧嚟到去教小朋友背誦經文嘅，都讓小朋友咧原來我哋發現咧，經過咗一個長時間嗰個嘅訓練咧，雖然細蚊仔喺佢開始學嘅時候未必
讀得好好，又未必理解經文裏邊所講嘅嘢。因為可能對佢嚟講都比較深啊。係啊係啊，但係原來唔係嘅，我哋係諗錯咗。佢如果喺幼稚園裏邊呢，K1 去咗 K3 呢3年裏邊，如果我哋一路都咁教呢，其實細蚊仔慢慢咧係將呢啲嘅經文已經能夠融入理解咗，同埋融入咗喺佢嘅生活嘅。係啊，有冇啲實際嘅例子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有㗎。嗱，我有頭先講過啦，我哋咧係有系統地去背誦一啲嘅經文啦。咁我哋記得咧，我哋當我哋去教小朋友一個愛篇嘅時候咧，就係哥林多前書嗰個愛篇咧，愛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咁發現咧，原來去到 K3 小朋友佢理解咗之後咧，佢日常嘅生活可以用到出嚟。例如咧，有一次咧，我哋啲小朋友有投訴啊，同老師講佢投訴小朋友點樣去搞佢啊咁老師就話啦，愛是恒久忍耐啊嘛，咁個小朋友唔再投訴，翻埋去同小朋友一齊玩，即係懂得點樣去忍讓包容。起碼證明佢真係明喎，佢明咗，係咯。咁原來咧，佢跟住咧去洗手間嘅時候咧，當佢要排隊嘅時候咧，咁小朋友又擁擁撞撞，因為細蚊仔嘅表現啦。咁咧其他小朋友就提佢啦，老師話咧，愛是恒久忍耐啊嘛，你等一陣啦咁。即係由個小朋友個口嗰度講翻出嚟。係啦，咁我哋咧好驚奇啊！咦，原來細蚊仔明白咗喎。咁咧仲有一個例子咧，就係咧係呢個係媽媽自己講嘅。咁有一次佢打電話翻嚟學校，咁佢話咧佢唔係基督徒嚟嘅，佢自己表明佢話佢自己唔係基督徒。佢話佢好開心、好感動，亦都咧好多謝學校咧咁樣教到小朋友。咁佢話咧小朋友翻屋企咧，就有一次咧，即係爸爸媽媽有啲拗撬，大聲咗。咁啊個女咧就提媽咪啊，老師話咧溫柔的人有福了啊！媽咪即刻唔出聲，本來個樣可能好惡嘅，都唔敢出聲啦，唔敢出聲。但係咧，佢覺得哇，點解個女識得咁樣提翻佢，提醒佢咁叻咧？咁哇，原來咁樣嘅家長教育係好緊要。係啊，好似咧將呢一啲嘅聖經教導，甚至由個小朋友咧引發到去每一個家庭當中添。即係同埋可能我哋成日以為佢唔識。以為佢咁細個，即係 K1、K2 識啲咩啊？咁背嗰啲金句應該都好難㗎嘛，係咯，愛是恒久忍耐喎，係咯。咁但係原來又真係潛移默化到，潛移默化係得嘅。即係唔單止，即係校長其實你而家做緊小朋友嘅工作啦，用信仰又教到佢哋正面嘅價值觀，同埋你背後其實都做緊家長工作。係咯，有冇啲其他？因為我就嚟過幫你手做家長講座啦，咁啲家長就真係好好啦。咁你有冇啲咩特別嘅心得去同啲家長可以分享一下？其實咧，我自己咧，即係嗱，有時家長咧唔係話只係教小朋友度咧，可能即係佢遇到問題嚟同你傾偈，可能咧你覺得家長可能佢有啲嘅問題，但係佢唔想講嘅時候，你平時同佢傾偈，你感覺得到佢，佢可能有啲事情啊唔開心啊咁，你如果多一啲嘅問候啊，多啲嘅關心咧，咁佢願意將佢自己嘅心聲去講俾你聽嘅時候咧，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時候嚟同家長去傳福音嘅。有冇一啲例子係可以喺呢個溝通嘅過程裏面成功咁樣將福音介紹俾佢哋嘅？有㗎，其實咧我哋唔係只係同小朋友傳福音，我哋仲要同家長啊嘛，同埋同事啊嘛。咁我嘅家長咧，當佢願意嚟到我去同我傾呢啲心事嘅時候咧，如果佢願意咧，我通常都會話啊，你想唔想我同你祈禱啊？咁，大部分家長都肯嘅，都樂意嘅。當佢同佢祈禱嘅時候咧，通常我都見到啲家長咧都會係被感動去流淚嘅。即係我覺得呢個流淚咧，可能佢真係能夠釋懷啦。能夠有啲嘅力量可以幫到佢啦。咁咧，另外咧就係佢覺得有人關心佢，係從另外一個角度去俾佢一條出路咯。係啦，有時可能教育小朋友嘅時候咧，可能慢慢轉咗落去個死胡同裏面啦。但係咧，即係當有人嘅提點啦，有人嘅安慰，有人嘅支持咧，令到呢位家長咧都可以即係一路咁樣走出去嗰條路啦，又或者係可以開到另一扇門。咁一陣間咧，繼續咧同阿邱校長去講下咧呢個教育嘅面面觀啊。想抒發內心嘅鬱結，同我哋暢所欲言，請打生命熱線31064444俾我哋啊！
人生萬變，起跌無常，風雨同路，與你同行。車兒淚與盡，因與同路人。好，繼續翻嚟呢個因與同路人。阿呂 Sir， 你有冇諗過生小朋友呢？計劃中應該唔會啦。係嘛？因為好似好恐怖咁樣。係啊，我即係都有少少想生嘅，但係咧而家見到呢個世界嘅狀態咧，真係好恐怖。身邊咧即係因為好多嘅朋友都已經生咗小朋友，咁佢哋咧一生咗出嚟之後，第一件事咧就唔係買奶粉嘅，第一件事咧就去報 playgroup， 又或者報名去呢個幼稚園。邱校長係咪真係要咁樣咧？其實唔係，小朋友咧其實香港嘅教育咧係有少少畸形嘅，就越嚟越早送小朋友入學校啦，甚至到半歲都去參加興趣班。係啊，我聽過有啲咧係成幾萬蚊嘅 playgroup 都有聽過。其實唔需要咯。係，其實媽媽嘅愛係最重要嘅。咁當然我唔會怪媽媽有呢一個嘅即係要求或者需要啦。其實係成個社會都影響到啲父母咧要早啲送佢入去，好似咧就係驚蝕底啦，係驚蝕底。但係咧，因為咁樣嘅關係咧，就本末倒置咗。細蚊仔喺呢個時候咧，如果我哋真係好好去研究咧，其實原來細蚊仔咁細個咧，個腦部發展並不是如是嘅。而家我哋係調轉咗，將佢哋嘅腦部嗰個學知識嗰個區咧，就先發展咗先，發育咗先。而佢哋應該有自己嘅本能咧。我成日同家長講呢一啲咧，佢自己嘅武功啊，就唔幫佢發育。唔幫佢去發展，令到佢身體嘅發展係啦，身體嘅本能咧冇好好幫佢發展嘅時候咧，到第二日咧都發現有問題嘅時候，譬如個小肌有問題啊，大肌肉有問題啊，或者咧佢個語言嗰度又有問題嘅時候咧，哇！發現到好多嘅障礙，其實呢啲障礙係未必要咯。係咯，其實我諗翻起咧，即係呢啲咁嘅雞精班咧，其實係咪真係有咁大嘅作用咧？因為以前我哋爹哋媽咪嗰個年代咧，大家個個都係通山跑啊，一齊出去玩啊，咁佢哋咧其實咧嗰個發展咧，反而咧係會由即係身體開始啦，跟住慢慢再進入去嗰個知識層面啦，好似咧比較全面啲嘅喎，係咪？邱校長嗱，當然咧現時嗰個環境咧，即係人口嘅擠迫咧，已經唔可以翻返去我哋以前細個嘅時候嗰種嘅自由㗎啦。咁係啦，係啦，咁我又唔反對咧。譬如細蚊仔2歲，即係足咗2歲，佢屋企真係冇人湊佢嘅時候，就不如翻幼兒園或者係幼稚園咁樣。咁等佢有個大啲嘅空間咧，同埋咧，而家啲家庭通常都一句起2個字㗎嘛，係啦，等佢學下溝通啦。咁喺學校裏邊咧，一定要學下自理㗎啦。咁我唔反對嘅，但係咧去到半歲就要去到一個 playgroup， 你諗下 playgroup 都1個星期翻1至2堂嘅時候，其實對細蚊仔有咩幫助咧？除咗你嚇親佢之外咧，其實冇乜其他嘅幫助。我唔單止嚇親小朋友，其實嚇親我添。因為咧，我琴日即係我同個即係同我姊妹傾偈，佢個小朋友，佢話：唉，呂 Sir 你唔明㗎啦，因為我都係講校長你嗰番説話咧，話唔好咁快逼佢咁多嘢，應該俾佢慢慢發展咁。佢話我夠想啦，咁但係當隔離鄰舍有個朋友，佢話佢上5種語言喎。2歲啫喎，又法文又日文，佢話我唔想翻一種，咁啊會蝕底咯。嗱，咁校長你應該用你嘅身份咧教育下佢哋，咁你又會點樣去篩選小朋友或者佢哋個家庭嘅咧？嗱，其實咧我自己我負責2間學校嘅，我2間學校面見嘅時候咧，嗱呢個係家長嚟報讀我學校嘅時候，佢嘅經驗話翻俾我聽，我就係咧要家長陪同。帶住小朋友坐喺我嘅身邊，咁我就同家長去傾偈，介紹我學校個課程啊、理念啊咁樣，我就一路觀察小朋友佢喺度玩。總之小朋友佢健康，所謂嘅健康，即係佢能夠佢唔需要我特殊嘅照顧嚇，佢已經能夠係坐定定，或者係咧佢能夠坐定幾分鐘嘅時候咧，嗰個小朋友又可以自己去玩嘢，又唔會咧即係有啲嘅動作咧係啦，咁樣咧就已經係我收生嘅條件嚟㗎啦。即係你唔會話一定要佢串一個好長嘅英文字母，佢講一本英文書講乜咁樣。因為呢個時候細蚊仔個語言都未開始發展得好，佢只學單字詞語嘅時候，你期望啲乜嘢嘢咧？佢根本都唔理解，係啦，咁所以你咪嚇親佢咯。但係反而喺咁自然嘅環境下咧，小朋友好
表現得好自然俾你睇，你又睇到佢嘅真我。嗯反而如果你繼續去問佢一啲嘢嘅時候，佢唔答到你嗰個唔係佢真我嚟嘅，因為你係陌生人嚟噶嘛，係個環境又陌生，係問佢嘢嗰個又係陌生人，佢點會答你啊？正常嘅小朋友都唔會答你。係咁同埋咧，你話啊，我有5種語言去學，語言咧係要係去累積嘅。嗯如果你屋企個語言環境我講語言環境，即係成日都有人同佢講呢啲嘅説話嘅，譬如等於咧，我哋細個嘅時候咧，係一定有一個鄉下話。哦，講下我屋企係講客家話嘅，客家話係啦。咁咧媽媽就講廣東話嘅，但我翻教會咧，我12歲嘅時候開始翻教會嘅時候咧，我教會係用普通話講道嘅，哇，就翻譯為廣東話。咁你就學咗普通話啦，我就學到普通話啦，哦我的普通話就是難這樣學學啦，學啦，不用學啦，我聽得懂啦嘛。咁咧就係咁樣啦。咁因為咁嘅緣故，我就有3種語言經常喺我嘅生活裏邊，咁我學懂咗咁就啦，用得到。我就用得到啦但。係而家有啲小朋友嘅家長咧，係會不停咁樣同佢講英文，任何情況之下都同佢講英文嘅。你覺得呢一種嘅即係教育模式係唔係可行嘅？其實嗱，我哋香港人除非你真係日日同佢講英文，你嘅英文係真係英文，真係有啲英文係咪真係我哋香唔係英文港人？嘅？當然唔係啦。嗱，譬如咧，即係我都聽過一個例子，我有個小朋友咧，真係嘅，佢喺國際嘅幼稚園最後嗰一年嘅校期轉咗嚟我學校讀書，嗯，佢就係因為喺國際幼稚園讀書。係國際幼稚園裏邊咧，佢全部都係真係講英語嘅家庭嚟嘅。係啊係啊佢咧去到，雖然佢去到，但係咧佢屋企係冇呢一個嘅支栽培援啊。啦，嗯咁變咗佢去到係根本佢自己咁都唔敢講。嗯，即係佢本身係變咗係一個即係被孤立嘅群體咁係啦樣。係啦，冇失去信心啦。嗯語言嗰個英語發展係發展唔到啦。嗯咁啊，爸爸後來先覺得帶佢去見小一嘅時候咧，咦都發現咁大嘅問題啦。因為佢完全表達唔到啊，嗯但係佢讀咗3年國際幼稚園喎，呢咁我哋個就係我哋家長咧都要留意嘅嘢咯。係啊，咁我哋下一節翻嚟咧，即係繼續講下咧，即係而家一啲怪獸家長嘅心態好嘛？真動感，奏出分享，太動人，快和唱，歌與琴，無限樂韻就變一首新歌。迷途人尋覓去路，陷阱在都市漫步，到處有警告要改道。我聽見他宣告，誰變成心禱告，每天得指引，得安慰，自然起舞。琴聲硬了手，張開地抱，不再沮喪，這世界會唱出希望，齊邁前方，伸出援手，奔走千國，讓世俗發現，祝福一再傾講，這信仰世代傳頌，大地亦高唱，能量充滿穹蒼。這信仰要用樂曲繼續傳講，聲能遠送。想抒發內心嘅鬱結，同我哋暢所欲言，請打生命熱線31064444俾我哋啊！人生萬變，起跌無常，風雨同路，與你同行。車兒淚與盡，因與同路人。好啦，翻返嚟我哋恩語同路人咧，最後一個環節。咁一講到小朋友啊，講到家長咧，我哋好多人有不同嘅嘢啦。頭先車兒都話有怪獸家長啦，冇錯啊！係啦，你見到嗰啲點怪獸法咧？
好怪獸㗎，即係不停咁樣日日咁俾啲 BB 咧就睇啲閃卡啦，又或者帶佢去唔同嘅經歷啦，即係日日都好忙嘅，即係呢日就去耕田，嗰日咧就去畫畫，然之後咧呢又游水咁樣，跟住就彈琴，即係好似咧將啲雞精咧一路咁執落去個腦度咁樣咯。但頭先校長都講得啱喎，即係我哋好似啲家長就用好多嘅資源、時間、心力咧，就好似係訓練佢少少嗰個腦筋嘅發展嚇，識多幾種語言。但係好似啲好基本嘅嘢，頭先你都話有專家話有啲好基本嘢咧，佢哋好似忽略咗嘅。我有一次經過即係食嘢茶餐廳咧，有個小朋友明明好大個㗎啦，佢媽咪仲要好多架撐咧幫佢剪碎晒啲嘢喎。其實校長你點睇咧？我都見過咁嘅場面，我曾經都同我相信嗰個男孩子11歲㗎啦，11個菲律賓工人仲幫佢切豬扒。咁我因為佢冇其他父母在場，於是我就好即係我見到咁嘅情況唔得啊！呢啲小朋友係將來我哋嘅棟梁嚟㗎嘛，把啲棟梁咁危危乎搞唔掂，於是我就同個工人講，我話佢已經係咧10歲11歲嘅男孩子啦，你係咪應該由佢自己去學啊？咁佢笑下，佢話佢自己唔切嘅嚇。咁我就同佢講，我話你俾佢自己學習咯，係咯，學習佢學唔到咧，佢一路都係唔識噶啦。咁啊結果佢都聽我講，咁啊等佢嗰個小主人翻咗嚟之後咧，個小主人都望下個工人，又望下個豬扒，唔使做啊，唔使做。咁即係佢自己都去切。咁當然咧，佢切得係拗教啦。咁但係佢就係咁樣拗教開始，佢先學識噶嘛。見到好多個場面都係咁樣，係咯，係啊。咁你覺得咧，即係喺呢個成長嘅階段裏面咧，即係有啲乜嘢係最重要去教呢啲小朋友嘅咧？其實6歲前咧，其實而家即係成個社會咧都好認同咧，幼兒教育咧對人嘅一生啊，係咯，佢好重要嘅咧嘢咧，佢哋已經認同咗噶啦。我哋咧，我成日咧同我啲家長講咧，就係你要記住，我哋小朋友咧有啲武功係與生俱來嘅。你唔好咧廢咗佢個武功。例如佢由 BB 開始識喊，因為佢冇牙啊嘛，唔識講嘢咪喊咯。到佢開始有牙齒，慢慢都去學咀嚼，慢慢都去學講嘢嘅時候，運用佢舌頭嘅時候，你就要俾機會佢咯。係啦，就唔好即刻攞個膠剪出嚟就幫佢剪嘢食啦。係啦，你由一啲嘅即係嘅固體嘅食物咧，由佢個軟度慢慢去加翻個硬度嘅時候咧，佢咪學咗。要記住咧，我哋小朋友嘅語言發展係靠佢嘅牙齒，靠佢嘅口肌，靠佢個舌頭去運用嚟到學講嘢噶嘛。原來你廢晒佢呢啲武功，佢又可能你煮啲嘢煮到爛晒，佢根本都唔需要咀嚼。係咯，你剪啲食物剪到碎晒，佢又唔需要咀嚼，咪影響佢個口肌咯。跟住小朋友就流口水，講嘢又講得唔清楚。到你3、4歲發現佢個語言有問題嘅時候呢，又要去見語言治療師啦。而家通常好多語言治療師就話呢，最需要去糾正佢嘅呢係家長，即係唔係小朋友，係佢哋嘅心態，係啦，即係最需要治療嗰個係家長，係咯，係啊。校長你提得好好，因為我而家成日都觀察，因為我都講好多中小學嘅講座，就係啲小朋友真係唔識表達自己嘅。咁我開頭就以為淨係掛住打機，唔識表達。原來你提出嗰樣嘢都啱喎，即係佢原本嗰啲武功好似一路就俾啲家長廢晒，係咯。尤其是咧，我都鼓勵家長咧，當我見新生嘅時候咧，我已經唔係集中喺介紹我學校好多嘢，或者咧，我將個課程咧去嚟到去即係強調佢，唔係佢。我已經咧係做一個咧，即係輔導嘅角色。我亦覺得唔係輔導嘅，我要將呢啲嘅知識啊話俾我啲家長知啊。你栽培你嘅小朋友咧，你而家俾佢嘅學習係好重要，好重要，就係佢與生俱來嘅能力，就係佢嘅武功啦。佢個本能啊，佢由咧開始由 BB 喊開始咧，佢坐起身，開始企起身，開始爬，開始行，開始走嘅時候咧，係逐步嚟，你都要俾機會佢嘅，要俾佢跌下。係啦，你唔俾呢啲機會嘅時候，佢冇咗，佢就係唔識。你將來就要揾好多嘅治療俾佢啦。咁你就係啦，好多嘅治療師咧，你又要語言治療啦。而家個感統出現問題咧，就係
嗱，而家我哋好多公園冇咗千秋啦嘛，係又冇咗氹氹轉嘛。原來呢啲千秋同埋氹氹轉對細蚊仔嗰個感統係好重要，好重要。當你見治療師嘅時候呢，原來佢呢啲能力冇咗嘅時候呢，醫生通常呢就話啦：治療師，你翻去買條大毛巾，你兩夫婦夜晚揈下佢。如果我哋帶佢去打千秋，去玩呢啲氹氹轉，佢咪唔需要呢啲揈毛巾嘅動作咯。而家我啲細蚊仔係冇咗噶嘛，所以我都鼓勵家長，你有見到啲公園裏邊有呢啲嘅器材呢，你不妨帶佢哋去玩。但係佢哋好驚㗎喎，即係一來危險啦，二來咧咩都唔摸得噶嘛，一摸就細菌感染㗎啦。同埋一摸就要揾啲 tissue 係啦，即刻哎呀糟糟啊咁樣就咩都唔好掂。所以我哋而家啲小朋友咪又即係抵抗力好差咯，抵抗力好差啦，係啊。咁呢一個咧都係我哋要留意嘅，唔係話咧所有嘅嘢咧都係要咧就係即係我覺得啊剝削晒佢。佢有啲抵抗力，我哋又剝削咗佢；佢有啲嘅本能，我哋又剝削晒佢。我哋唔俾機會佢去發育同埋發展，咁啊形成咧後期咧，你覺得咁多嘅問題嘅時候咧，你就要好多嘅心力咧，做好多嘢去改善，係矯正翻佢翻轉頭啊。同埋咧，就我另外一樣嘢咧，我都提翻家長嘅就係我哋而家嘅電腦，我哋嘅遊戲機，我哋嘅而家 iPhone 啊，我見過歲半嘅細蚊仔女孩子有個好靚嘅 iPad， 粉紅色有粉紅色套好靚。媽媽就打自己嗰個，爸爸係玩自己嗰個，佢又玩自己嗰個。你諗下佢呢一個咁嘅熒光幕咧，佢嘅變化好快噶嘛。你成日俾佢睇熒光幕嘅嘢咧，你要佢睇人嘅面好唔可以變化咁快？佢唔中意啦，變咗個專注力咪弱咯。又影響咗佢將來學習嘅專注力啦。我亦都睇到一個廣告好搞笑嘅，就係咧嗰個小朋友咧就係拿住本實在嘅雜誌咧去捽。想放大佢。係啊，想放大佢。咁我真係睇到咧下一代咧就係會變成咁咯。當我哋咧即係唔好好去教育佢嘅時候，係咯。所以即係我唔知校長點睇。我聽人講過，佢話咧其實咧而家應該調翻轉。由一啲受到最好教育嘅，譬如大學講師，去翻教幼稚園，因為原來嗰幾年係好緊要嘅。但係我哋好似一路咧忽略咗幼兒教育，就算啲老師朋友都係㗎。佢話我要教，我就教小學啦，我教中學啦，我做乜教幼稚園啊？但係我話唔係喎，即係其實係啦，校長你領頭啦，你講下你嘅睇法。唔係嘅，其實咧我覺得呢一個即係唔係話佢一定係教大學嘅教授就一定係識教幼稚園，唔係咯，而係教幼稚園呢係另外一種嘅專業，係專業嚟嘅，一個專業嚟嘅。你對因為細蚊仔細，你一定要好忍耐，你一定要好有愛心，你要好肯願意去照顧佢嘅。呢其實你如果話真係講得唔好聽啲呢，就其實一個係厭惡性嘅行業，因為佢會隨時嘔吐，佢隨時去洗手間，佢隨時會瀨屎瀨尿。咁呢啲咧都係要我哋老師、校長、嬸嬸要去清洗，係要幫佢嘅，因為佢未識照顧自己噶嘛。呢啲咧未必人人都做得到。係啦，唔係人都有愛心啦。係啦，甚至咧，譬如話我哋小朋友即係佢要去，佢就去噶咯。你唔可以話忍一陣咁。咁當我嬸嬸食緊飯嘅時候，佢要去，我嬸嬸都要擺低個碗飯咧，去即刻去照顧佢嗰個去洗手間嗰個嘅程序。咁變咗咧，我哋都要知道咧原來做幼稚園嘅工作咧，其實係好艱辛嘅。但係當呢一班老師願意咁付出嘅時候咧，父母咧做家長嗰個咧，同樣都要去好好配合。配合咧就係話我哋咧應該讓細蚊仔咧去發揮自己嘅能力。係啦。譬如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咧，我哋除咗唔好廢佢個武功之外咧，我哋仲要咧記住咧，一定咧就係要陪佢學習閱讀。其實咧，我覺得教育咧係真係需要有好多嘅愛喺當中啦。咁聽到阿邱校長嘅分享咧，都感覺到咧佢對呢啲小朋友咧就係充滿嘅愛啦。咁亦都咧其實好盼望咧，即係所有家長咧，除咗即係去灌輸好多嘅知識之外咧，亦都盼望佢哋可以咧，即係用一個唔好廢佢哋嘅武功。係啦，唔好廢佢嘅武功之餘咧，亦都係俾多啲嘅愛佢哋嗬。所以我即係今晚真係學到好多嘢。同埋非常同意校長講，唔好廢佢哋武功。即係聖經話教養孩童，使佢走當行嘅路，就係到老都不偏離。但係教咩呢？我諗斷估唔係教法文，唔係教彈琴，唔係教
點樣用部遊戲機，而係話可能教一啲好嘅品格，我哋應該用愛咧去陪伴佢哋成長。咁我哋節目差唔多啦，下個星期再見啦，拜拜拜拜。想抒發內心嘅鬱結，同我哋暢所欲言，請打生命熱線31064444俾我哋啊！